係超啦！睇我哋嘅造型應該知道，今日我哋估歌仔係估 MK 歌。我哋今日唔係 Chill Up，我哋今日係最愛家族。Oh my god！介紹下自己先啦。我係堅係 Yuna OVO，我係哥哥，個名叫做周少。我係最愛 MK Violet。啲老嘢扮 MK 啫，呢啲名。邊有人用真名㗎？係咩？我係最愛十歲。有啲創意。我係漫長少漫最愛。講真，聽完都瞓着啦！你有個名。咁咧今日咧會出咧大約10條嘅題目，不同年代嘅歌都會出嘅，估啱歌名、歌手各1分。上次輸家係我哋成日輸嘅 Violet 啦，你有3個錦龍，你可以揀2個嚟用，咁包括就係打電話、雙倍分數、揀1個人嘅答案交換。懲罰我已經幫大家揾咗㗎啦，係就係食皮蛋味雞蛋仔，仲要係擺咗半日嘅。即係其實個懲罰係肚痛咯，今日。嚟揀一個邊個最 man 嘅，扣咗佢分先。快落去嗰個啦！扣咗分先。佢同我有仇啊！有唔揀翻落嚟，肯定係佢啊！好 MK 喎，扣我分我都會贏翻晒翻嚟。嚟啦，第一題。哇！我完全 no idea 我完全唔知係咩喎，試下做歌手。少啦。好啊。我知啦。唔記得喎，我識嘅呢首歌。死啦！突然間唔記得叫咩名添。其實呢首歌算 MK 咩？都算嘅。3、2、1，Spring。係咪 Tonic 啊？你哼得啱，但唔係 Tonic。聽咗謝霆鋒啦，咩霹靂火嗰啲啊？咁嘅歌嘅咩？應該有啩。深夜告別練習啊！但係我寫漏咗個歌手名啊 ，Special 啊。我寫到深宵告別練習喎。 Special 都寫錯咗啊 ！Special 係錯字啫，但係你知我寫 special 㗎嘛？答案係深夜告別。呢啲都係 MK 歌嚟嘅咩？阿肥出嘅啲題。哇！即刻推佢出嚟。即刻推。咁你唱咯，你講。我都想傾側倒退又轉身，我與你一刻似是無限近，碰見就如此刻，始終只對一樣陌生。月夜下彎身加快又企穩，這晚我不歸家跟一個人，徐徐遺忘分針於晚路間共行。點解冇咗阿添喺度你就咁好聽？係咯。係捧殺我。有幾首都差唔多，唔肯定係邊首。哇！好出面啊！好似喎，所有嗰啲。中意啊！唔記得咗個名啊！曾經好 in 好 MK，我出世個年代嘅歌嚟。你出咗世。提示俾大家，提示係2個人唱嘅。好大嘅提示。嗱，你可唔可以俾翻提示我先？最尾嗰兩個字。係咪一個字啊？一個字。愛。佢咧係電影嘅歌嚟嘅，嗰套戲就好鬼死 MK。你諗下香港有啲咩 MK 嘅戲？ 5、4、3、1，Violet。唔夠喎！喂，真係聽到他又去迪士尼 Kelly 喎。但呢首歌唔 MK，十分愛 Stephy 同萬刀格。好戀愛啊 ！Stephy 同方力申。答案係十分愛。方力申、鄧麗欣。萬刀甲係邊個嚟㗎？嚇！嗱，我示範下俾你睇下。點？跟住呢度。咁點解呢個係 MK 嘅？獨家試愛呢套戲超 MK 喎，啟發咗無數 MK 仔嘅愛情觀。你哋兩個唱咯。早知不應是我，便自愛。日日夜夜同分開，感慨避開一個。未悔恨我會未知，不散不愛，心未放開，才能提示真愛是確實存在。愛滿分竟是換來，痛亦滿分，可否錯一次以後一直愛？歌
歌詞都好 MK 啊，想講。好，下一首。咁似以前考琴試嗰啲歌，呢首歌喺00年代咧 hit 到大街小巷，你去邊度買衫咧都會播呢首歌㗎，係啊。男人唱㗎。提示啦，女啊。係啊。 Oh my god！女人會唱到咁 high？係啊，超 high 嘅首歌。要啊！我喺佢 MV 度出現過嘅。呢首呢首4隻字4個字嘅。再提示咧，佢呢2年有開過演唱會嘅，我有去睇嘅。你有去睇？ Spring 呢個得唔得？揀咗容祖兒，我幫佢作咗首新歌叫《愛星物語》。喜慶洋洋隨小嚇佛。我對 M K 嘅定義越嚟越差。係咯。殺科鄭秀文。係啦，答案係殺科鄭秀文。好 MK。好難彈嘅呢隻聲。呢個年代00年代，你去旺中一定放播呢首歌。你追我當，結果已說得很赤裸。你追我當，沒什麼可錯麼？你清我楚，殺了光陰太多。殺科殺科，現在只好殺科。咁翻落嚟隔離佢唱啱晒，係好勁啊！話你翻嚟扮唔識。一唱到即刻知。唱晒出嚟，戀愛有提示啊！近排我去咗睇佢演唱會啊。我知啦，即係邊個啊？ Spring 死性不改 boys 係嘛？死性不改，跟住我寫咗個關字，跟住關菊英同麥浚龍。死性不改 Candy 關智斌啊！死性不改 boys。係 Boys 嘅死性不改。人天生根本都不可以再是心中的一個，我愛你最夠刺激我，凡事也只懂我，幾多刻心的硬鎖，我亦捱得過。來煽風來點火就擊倒我嗎？誰戀愛就多障礙，死性我不想改，如我沒有你的愛，我沒法活得來。情人的存在是我從來都知，但在我咁我發現啲 MK 歌咧，永遠都係講失戀啊、出軌啊、做錯嘢啊。真係有共鳴啊！咁邊個成日失戀啊？呢度你點？做咩啊？做咩啊？我真係勁聽頭嗰幾粒即刻揮筆大寫啊！今次 Anthony 出嘅都係比較00年。我要交換啊，長嗰個咧就，我同你換下。啊，交換答案。 5、4、3、2、1。我嘅答案容祖兒。夠鐘死心了就跑。夠鐘周柏豪。一樣啊，我好中意呢首歌㗎。點解你會寫錯？喺下面咧擺翻 Anthony 俾你頭張相先啊。哇！你有啊？你揾到啊？夠鐘死心了，當你沉默得高調，當得我力竭低潮，為何想要打擾？過幾多通宵，至肯醒覺才願退燒，愛不了，卻偏走不了，別説笑。唱我嘅心都有失戀嘅感覺啊！聽到。好。
俾啲提示你哋啦，有俾見過佢哋嘅 What？我見過。 00後人會比較中意聽。個歌手應該都係 Jazz。嚇？你諗下，你近排見過最 MK 嘅人係邊個？唔得啦，太明顯啦。 Violet 嗰個乜乜老師咯。海浪啊，拜 Jack 係嘛？我寫咗死佬2024啊，拜 Jack 老師啊，拜 Jack。聽海浪拜着面係。 ，Yes，by Jack 嘅聽海浪。聽海浪，聽風叫情，乘着晚風與你觀星，從未怕不過，與你踏遍歲月蹉跎，還是挽手走過。聽海浪，聽風呼鳴，乘着晚風與你相依，從未怕不過，與你踏遍歲月回溯，還是抱擁獨流。唔識唱最好啲。哇！唔記得個名。呢首一定好唱啊！真啊！你個年代，我完全唔知邊個唱，我連個名都唔記得。唔係叫名都唔知喎，但係我知呢首歌咯，某主題曲咯，係嘛？十冰。忘掉咗對，拉名死咗。Violet 係鄭伊健咯，但係唔知咩愛咯。鄭伊健啦，古惑仔嗰啲歌咯，我估啊。友情歲月鄭伊健。係啦，答案就係鄭伊健友情歲月。來忘掉錯對，來淫亂派對，曾共度患難日子總有樂趣。不相信會絕望，不感覺到躊躇，在美夢裏競爭，每日拼命進取，奔波的風雨裏，不羈的醒與醉，所有故事像已發生飄泊歲月裏，風吹過已靜下，將心意再還誰，讓眼淚已帶走夜潮水。哇！我同 Anthony 係義氣仔女，唔講一，唔講三，講二，唔講風，唔講雨，講落。好 MK 啊 MK 啊！唉，聽就知。記得叫咩名啊？我唔識佢哋。Oh my god！哎呀，佢笑啊！我打電話，但我可以打俾邊個啊？首歌真係講到明係 MK 嘅。係啦，我俾個提示，好大製作嘅。唱呢首歌嘅人同 MV 嘅人都見過嘅。提水啊你！有咁難咩？燕青同泰森 Yoshi，歌名係咩？你噏先得嘅。我俾少少提示俾你，泰森 Yoshi 嘅生日日。點會知啊？好2084， ，OK，Violet。我要有得無分嘅錦囊。Yan 聽但係現場幫我就首首歌。Yan 聽但係真係唔記得歌名。 1994泰森 Yoshi 係 YT 嘅。 1994。泰森 Yoshi 嘅出世年份1994。呢首歌覺得阿肥要過埋嚟一齊唱。往事回憶起街角，冷風襯托這一幕，歲月掏空這軀殼，你個空虛與失落，心花一天一天，你嘅心這一片又一片不死，我更坦蕩，懶理世態，年月裏隨年月去，獨落在風雨，這是我。喂，講真呢 part 真係唔熟。耶，好聽。我想講，我哋好似嗰啲春田花花幼稚園唱團粒啲版咁樣咯。哦，我知啦。嚇？點解會唔記得咗首歌名㗎？黐線！哎呀！喂，首歌名係咩啊？喂，救我！我想死啦！救歌名係咩啊？我想啊！屌，我記得啦，屌！不如我呢一首歌先用錦囊啦。係啦，太心急啦，你。係咯，可唔可以
開頭真係諗唔到，唔記得咗。好 ，Balance 心急人上，呢個唔係，得你你冇用咁你用得啱啊！你用得啱啊 Bang ！Cookie 心急人上， ，Cookie 心急人上，講翻啦。心急人上。 Cookies 嘅心急人上，柴米油鹽邊個唔喺80年代啊？又不是80年代，這麼芳心的愛，還穿起身裝歌手假裝等候來電等他愛。禮拜六為何難放膽走得開？何解又怕又期待？再不安的愛，男生這東西不懂分析，他突然又很可愛。要對付頑童魂到底要幾多愛？乜夾唱？唔係啊，呢首係咩？係呢首係。哦，我就柒啦，講真。哇，睇明 stop 啊！我一句都聽唔出喎。冇理由唔識㗎呢個，真係近年嚟最 MK 嘅一首歌。係，好啱阿長長㗎。係啊，我寫咗好多嘢啊 ，M 四就中意蒲啦、鳩噏啦，用 WhatsApp 溝女啦，就係咁啦。玻璃空加空。黑玻璃紅加紅。 MK 仔就梗係最中意車啦，黑玻璃紅加紅啊！就係黑玻璃紅加號嘅。一啲都聽唔到。沿途望出車外是盛放的戀愛，而我有個秘密亦無害。落日飛馳聽歌看海，接吻接到無法公開。由黑玻璃遮蓋，我愛你，你預料之內。戀後駕駛，讓我最高速的開，情路背後藏異彩。哇，好真係好好啊，我哋 MK 啊！ 10條問題終於問晒啦，即刻報個分先。 20分滿分，阿長17分。哇！ 21分。耶都係11分。耶！9分。又嚟上皮蛋。懲罰就係皮蛋嘅雞蛋仔。事關咧，我就同十冰頭先就出咗去東大街嗰度拍掃街，跟住就見到個皮蛋雞蛋仔。咁阿長話好食，我就話難食嘅。有毛喎，係啊，皮蛋啲毛嚟嘅啫嘛。而咋咁熟唔驚啊？咁熟嘅，佢鹹鹹臭臭咁樣。我中意食皮蛋，咁一定好啱你啦。啊，係咯，唔緊要啦，食開。哦，咁食埋佢啦，食晒佢啊，要唔準得出嚟啊！大家有㗎，有你一路食一路好食咯。如果中意呢條片，記得俾個 like、subscribe 呢個 channel。咁我哋呢日嘅俾黑牛先生又俾我哋俾家黑啦。喺留言嗰度講埋我哋邊個最 MK 啊！大家覺得一定係佢啦，講真。一定係 Yuna，點解都係 Yuna？Anthony 都好 MK 啦，Anthony 個眼影。我話過都話為你寫情歌，再回報一句一語成河，流露着心聲和愛戀的歌，假如可。